你睇下嗰啲幾麻煩啊！真係，我洗咗個袋，冇地方擺，擺嗰度晾乾佢。佢兩條友咧就喺度抄我呢個袋啦，俾隻雀咧屙咗一篤大屎落去我個袋嗰度，翻嚟屋企見到成個袋面頭滿晒雀屎，唉幾攞命！洗咗佢咯。嗱仔嗰度佢哋喺度八卦嘅，你哋搞嘅又喺度。少少嘢咧，突然間屋企咧擺咗喺度咧，佢哋就懷疑我咧收埋啲嘢食㗎啦。冇嘢食嘅，洗完呢個袋，攞個洗衣機揈乾佢，攞刷完之後擠落個洗衣機度，轉乾咗佢擠喺度。聽日唔使返工啫，一陣間就乾啦。唔知掛喺邊，間屋咁細，喺度炒啊！打遲啊死白！阿伯追返嚟啊伯啊！唔可以巡房。喺度啊！原來你打遲啊！你伯你叫你着衫又唔着。喂，幾可愛！哎呀，又打遲。其實成日喺間屋企咧，室內咧就覺得仲凍啲咁嘅。出去出邊曬下太陽咧，翻嚟咧就唔覺得屋企好凍。佢哋成日屋企好凍嘅，會覺得唉死啊！俾搞呢個袋，佢哋又好有興趣，好有興趣啊！好有興趣啊！實俾佢哋搞跌咗落地下㗎啦，陣間。我連擺個玻璃樽喺度啊，都要攞條索帶索住啊！費事俾佢哋打爛喎。好多嘢都唔可以擺得出嚟。你爸爸好可愛，你爸爸真可愛。你睇啲爸爸好得意嘅爸爸，爸爸係好愛嘅。一路走一路活咁樣嘅。哎呀，爸爸真係好可愛。